好，今次咧就同大家講下呢個VLSI design 啦，咁同大家睇一條題目啦，好多人問我啊。好，咁就係呢題題目啦。佢其實咧就話我哋喺個晶圓裏邊咧要做一啲 chips，做一啲 IC 咁樣個晶圓咧有機會有啲 defect 噶嘛，要計翻啲數要做幾多啊、幾錢啊咁啦，類似嘅題目。咁題目咧就俾咗我哋啦，個晶圓嗰個diameter 直徑咧就係5 cm 圓形嚟嘅。咁而咧個價錢咧就係100歐100磅一塊啦，100磅一塊。咁而嗰個有 defect 即係有呢個瑕疵嘅機率咧就係呢個1.2啊。即係話咧，我哋嘅晶圓裏邊啦，我哋做塊 IC 啦正方形呢個 IC 啦，咁咧我哋有機會咧就會即係個晶圓裏邊咧有啲咁嘅 defect，咁如果我哋嗰塊 IC 裏邊框到個 defect，咁咪唔得咯咁樣啊，主要就做呢樣嘢。咁第一個問題咧就係話，我哋要揾翻個 probability，即係揾翻個機率啊，去做到一個好嘅做到一個好嘅出嚟咁樣。個機率點計咧？嗱，呢條式咧，你碌屎有嘅probability 咧就等於呢個 exponential 啦，負 AD 乘 D 啦咁樣。AD 咧就係 area of device，咁咧就係整個 area 因為佢而家當你咧一個晶圓咧做一塊晶片，咁所以個 area 咧就咁做呢個圓形嘅area，就咁呢個圓面積咧就pi r square 啦。咁所以咧，咁另外個 D 係咩嚟咧？D 咧就題目俾你嘅呢個 defect density 就係1.2。咁我哋計咧就好簡單啦，直接代落去啦E to the power 呢個咧就負啦負，跟住 area 咧就 pi r square 啦，跟住乘埋個 D 啦。R 就係2.5啦半徑就係2.5，直徑係5啊嘛，半徑係2.5。咁你乘落去，自己撳機嘅啫。咁上邊2.5嘅 square 乘 pi 乘1.2，你就會計到係23.562啦。跟住撳完機之後咧，嗰個 probability 個機率咧就係5.85乘10嘅負11次方。咁呢個第一題就係咁易計嘅啦。你揾到呢條式，你代翻晒數落去就得噶啦好啦，咁第二部分又點計咧第二部分咧就係話，如果我要做到一個好嘅，我要用幾錢咧？咁樣，頭先咧我哋就計到個機率係咁啦。咁我要做到幾多個先做到一個好嘅咧？個機率，咁咧就係1/P 啦。嗱，假設我話俾你聽，我有1/4，即係0.25嘅 probability。係做到一個好嘅，咁我要做到幾多件先至做到一件好㗎？4件啦，點計啊？1/0.25等於4啊嘛，所以呢度一樣啦。我話俾你聽，做到一件好嘅 probability 係咁多，咁我1/個 P，我咪知道要做幾多件咯。咁要幾錢先做到一件好啊？我做咁多件，乘翻個錢，咪知道幾錢先做到一件好嘅咯。咁所以咧，我就1/probability 計到我要幾多件，咁每件幾錢乘埋落去，咁所以咧我就係要咁多錢先做到一件好噶啦。咁第二題就係咁簡單嘅啫。好啦，去到第三題啦。第三部分咧就問喺呢度開始深少少啦。我要做即係如果我頭先咧一個晶圓裏邊啦咁樣，我如果淨係做一個 device，咁我咪好大機會係中到啲 defect 咯，咁咪唔要得咯。咁但係如果我做4個咧，做4個我有機會呢兩個唔得啫，我呢啲得喎。咁如果我個 IC 可以縮得好細，咁我咪其實嗰個成功嘅機率咪多啲咯我即係唔得嗰啲咪少啲咯，係嘛？就係咁啦。所以我哋咧就諗下點樣縮細個 IC 嚟做啦，咁樣。好啦，第三題咧佢就話想我哋如果我要壓個價錢去到
我10蚊一塊 chips，咁我需要喺每塊晶圓裏邊做幾粒 IC 咧？咁樣就問呢樣嘢嘅。咁你見到啦，其實我哋個晶圓咧就係100蚊啦，100磅啦，咁要壓到去10磅一粒 chips，即係話我最少都要做10塊啦，係咪啊？咁所以咧就係咁啦，所以我最少要喺一個晶圓裏邊有10個 successful 嘅 device。好啦，咁跟住咧，我哋今次亦都係計翻我哋做嗰個 IC 嗰個嘅好嘅 probability，好嘅機率。咁因為咧，我哋頭先咧個 probability 咧就係我當成塊晶圓做一粒 IC 啊嘛，所以用咗成個 area 嚟計。咁今次咧我就粒 IC 細咗噶嘛，係咪？粒 IC 細咗，我唔知做幾多粒，我做 n 咁多粒。咁我今次個 area，個 IC 嘅 area 咪整個晶圓除 n 咁多咯，係嘛？除 n 咁多粒，咁咪每塊 IC 個面積咯。咁所以咧，我哋今次個面積咧係要除 n 嘅個 probability。咁所以咧，你就會係整個晶圓嘅面積除翻 n 咁多，嗱，照乘翻個 d 嘅。咁即係嗰個公式咧，就同頭先比咧，就係話個 AD 咧要除咗個 n，因為我哋塊 IC 細粒咗，我整細佢咁要做幾多塊咧？我暫時未知嘅，咁所以我有個未知數 n 喺度咁所以咧最後簡化到咧就係咁，因為你將2.5嘅 square 乘派咗乘埋1.2咧，就係呢個啦，係咪？咁個 n 你暫時未搞掂嘅有佢留翻喺度先。咁另外 probability 機率，咁我哋用另一個表達方式係點咧？就係話，如果我要一個晶圓，我唔知做幾多塊啦，係咪？唔知做幾多塊，咪 n 咁多塊咯。n 咁多塊之中嘅10塊係 OK 嘅，咁呢個咪亦係個 probability 嘅表達方式我假設我做100塊，有10塊好嘅，咁我嗰個機率咪就係10% 咯，咁就係咁啦。呢個咧就係我哋個總數，所以 probability 咧可以用上邊呢個方式去表達，亦都可以用下邊呢個方式去表達喎。大家都係講緊 P 喎，咁所以咧呢嚿咪等於呢嚿咯，係嘛？咁所以咧我哋個 probability 係等於呢個數啦，亦都等於呢個數。咁樣咧你就可以化翻個 n 出嚟啦，可以計翻個 n 出嚟啦。咁但係咧，我就唔識計啦，計唔到咁點算咧？計唔到唯有就試啦，點試咧？嗱，咁我哋題目就話啦，最少你都要做到10塊先掂啊嘛，因為我要10蚊啊嘛，成個晶圓就100蚊，我要10蚊一粒 chips，即係話咧，我最少一個晶圓咧要做到10粒 IC 我先掂啊嘛，所以 n 咧一定大過等於10嘅，係咪？咁你先做到呢個價錢噶嘛。咁我知道 n 一定大過等於10啦，咁我咧就將個 n 咧代落去啦。將個 n 係等於10咁代落去，咁咧你就計翻呢個 probability 出嚟全個係點計咧？呢個數你將 n 等於10，n 等於10嘅時候咧，你喺度計一次，你咪計到如果我係做10塊嘅話，其實我嗰個成功率咧就得9.48% 嘅啫。9.48點嚟咧？你將個 n 等於10代落去就得㗎啦。咁e to the power 跟住就係即係-2.3咯。咁你就計咗呢個㗎啦。咁另外呢個 percent 係點計咧？就係呢個後邊。如果我係做10塊，即係一個晶圓，我畫咗10個格仔嘅，咁即係我要100% 我先達成到啦，係咪？咁100% 咯，就10/n。咁我見到啦，即係如果我做10塊嘅話咧，我個機率咧就搣唔到左邊同右邊咧係搣唔到啊。咁我咧就再試啦。咁你咧就一路試啦，你唔使10、11、12咁試嘅，你跳遠啲都唔緊要嘅。咁我就10試完之後試15啦。如果我一塊晶圓做15個格仔，咁我理論上個成功率應該高啲噶嘛，因為我呢啲即係我應該有多啲係用得噶嘛，係咪？咁我又計啦，用
呢個15擺落個 N 度，咁你咪計到我20% 咯。今次有咁，如果我做15個，咁我有10個就 OK 嘅啦嘛。所以咧嗰個 percentage 咧，咪就係我有2/3 OK 就得咯。所以呢邊咧就攞6.67。10/n，即係 n 係15嘅時候，咁啊如此類推一路做落去，做到幾時為之得咧？做到左邊呢個 percentage 大過右邊個 percentage 咧，你就停啦。咁所以咧，我一路咁做落去啦。25嘅時候都未到喎，25嘅時候爭少少，30咧就過咗咯喎。咁我就知道咧，其實個數咧應該喺25到30之間啦。咁25未得啦，咁我咪再試26咯。試26嘅時候咧，我代翻個 n 係26落去，咁我計到咧個 probability 咧就係40.4。咁如果將個 n 係26擺落去咧，我就計到另外一邊咧就38.46。咁咧你左手邊就開始大過右手邊啦。咁呢個咧就係我哋需要嗰個數啦。咁就係話咧，如果我一塊晶圓做26個 IC 咧，我嘅成功率咧其實就會有40%嘅。咁如果你一塊晶圓做到26粒 IC 咧，其實只要符合到，只要嗰個probability 有成功率有38%咧，已經掂㗎啦。咁呢個 crossover point 咯，咁呢度咪已經掂咗咯。所以個最終答案就係26啦。咁樣嗱，咁如果呢個右手邊呢個數點計咧？就係話將26乘翻你嗰個成功率啊，咁你咪知道啱啱夠10粒咯咁樣呢個數就你可以唔寫都得嘅。我係俾大家睇啫。即係如果你一塊晶圓做20粒咧，其實你只係做到6粒嘅啫得6粒成功嘅啫。如果你去到30粒咧，你係做到13粒嘅咁樣好啦，咁所以最終咧，我哋就去揾翻個 crossover point 係26，咁個答案咪就係26咯26。咁呢個咧就係頭先嗰個圖嗰個計數啦。咁畫翻出嚟咧，其實就 plot 翻呢兩條 curve 出嚟。呢條 curve 咧就係橙色呢條我做得越多，我就唔使咁多成功率，我都搣到10粒啦，係咪搣到個價啦？咁如果我做10粒，我要全部都要合格，我先搣到個價。如果我一個晶圓可以做15粒咧，我就可以有啲就算做錯咗都唔緊要啦，都搣到個價啦。咁我哋咧就係揾個 crossover point 啦，就係26啦咁藍色呢條線咧就係呢個。橙色呢條線就係呢個咁就係咁樣揾翻個 crossover point，咁你就會揾到咧，最終我哋就係26咯。咁呢題數咧就係咁樣嘅意思嘅好啦，咁去到第四 part 咧，就係我哋好簡單啫。呢個就係話，如果我哋頭先話我哋要做26粒，就啱啱好搣到10磅一粒啊嘛。咁即係假設我哋做26粒啦。咁我哋一個晶圓做到26粒，咁你每一塊 IC 嘅 area 係幾多啊？咁我哋就話，我哋唔好理其他啦，我哋淨係即係最簡單估算嘅方法，將個整個圓形加26份。咁將整個 area 咧除26份就會揾到我哋每粒晶片嗰個嘅大細啦。AD 咧就係晶片嘅大細，咁ND 咧就係幾多粒晶片。咁呢個咧就係整個晶圓嘅面積啦。咁我整個晶圓嘅面積除咗每一粒，咁咪計到幾多粒咯？係咪？除咗每一粒嘅 area，咪計到幾多粒咯？就係咁嘅啫。咁所以咧呢個咧就係要幾多粒？要26粒。呢個咧就係嗰個晶片嗰個晶圓嘅 area。咁下低我哋要計嘅 AD 咧就係個晶片個 IC 嗰個 area 啦。咁個 IC 嘅 area，咁你就將呢個除翻26啦，咁你就計到0.755 cm square 啦。咁其實呢個咧就唔準嘅唔準嘅，因為咧我哋呢啲邊位咧，呢邊位係咪畫唔到正方形啊？咁其實係浪費咗啊嘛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去到第五咧就係要考慮埋呢個因素啦。
嗱，去到第五咧就係話，喂，我啲側邊呢啲你畫唔到噶嘛，咁所以你唔應該用整個 area 嚟計嘅。咁咧，我哋就會用另一條公式啦。你個碌屎有嘅啊，呢條碌呢條公式，咁啊就係你係照代嘅啫。我哋依然係要做25粒，不過咧呢個 AD 咧就係嗰個 area 啦，我哋要揾嘅，我哋冇嘅。咁就用呢條公式，你又揾翻個 AD 出嚟啦。其他有嘅，因為我要做26粒，有嘅 ND 有啦，派有啦，R 有啦，咁就要揾翻個 AD 咯。咁啊就係照代呢條公式去揾嘅啫。咁呢條公式咧就係考慮埋咧我哋嗰啲即係嘥咗嘅部分，例如啲邊位、位原位啲用唔到喎，咁樣啊，就係咁。好啦，咁我哋就計啦嚇，將個26擺落去啦，R 係2.5擺落去啦，咁 AD 就 solve 翻出嚟咯嚇，咁啊用翻你啲數學技巧去 solve 翻出嚟嘅啫。咁我哋咧就將個 AD 乘過去啦，AD 乘過去，咁啊變咗呢個啦。咁另外嗰邊咧就冇喐過嘅，咁跟住咧將個派擺埋過嚟啦，都係啲好簡單嘅嘢嘅啫。好啦，跟住咧就26除派，我哋就變咗8.276啦。咁右邊咧，右邊我哋將個 square 咧乘咗入去，咁啊 A 減 B 嘅 square 就等於 A 嘅 square 減 2AB 加 B 嘅 square 啦。咁呢度 B 係開方 A 啊嘛，咁啊即係乘完之後就變咗 A 咯，係咪？咁跟住咧。我哋就將呢個 A 咧揼埋過去，嗱加 A 變減 A 啦，所以8減1變咗7啦。咁2.5嘅 square 乘埋就係6.25啦。咁啊2乘5乘開方 A 就變咗咁樣啦。咁跟住我哋掉埋佢一邊，咁啊變咗7.26276嘅 A 減5嘅開方 A 再減6.25等於0啦。咁喺呢度咧，其實就係一條 quadratic equation 嚟嘅啫。咁我哋咧就呢個好難搞啦。咁點搞咧？我哋咧就將A 咧就 let A 咧等於 x 嘅2次。咁所以咧呢度咪變 x 2次咯，呢度咪變咗 x 咯，係咪？就會變咗咁啦嚇。咁啊，因為 let A 變咗 A 嘅let x 2次變咗 A，咁所以咧 A 就變咗 x 2次。咁開方 A 就變咗 x，咁就 solve 翻呢條 quadratic equation 啦。咁咧 quadratic equation 咧就係用翻呢個x 咪就係負 b 正負 b square 減 4ac over 2a 咯，係咪？咁啊呢啲同學應該識㗎啦啊。咁啊 solve 啦，solve 完之後咧 x 咧就會等於正0.6448啦，或者係負1.332嘅。咁負嗰個就 reject 咗佢啦。咁其實我哋唔係計 x 啊嘛，我哋要咩啊？我哋要 AD 啊嘛。AD 係咩啊？AD 係 x square 啊嘛，所以我哋揾到個 x 啦。x 嘅 square 即係呢個 square 咗，咪就係0.418咯。呢個就最終我哋要嗰個數啦嚇。咁呢個0.418咧就係考慮埋我哋即係嗰啲浪費咗側邊用唔到嗰啲部分，我哋最終咧嗰個 IC 嗰個大細就係咁樣啦。咁呢題數咧就係咁咯嚇。咁啊冇乜特別嘅啫。咁係嗰個可能大家最初咧唔係好理解嗰個題目係做緊啲乜嚟啊嚇。咁我就即係花多啲時間去講翻嗰個內容究竟係做緊啲乜啦，咁樣其實就唔係太難嘅。咁希望幫到大家啦，因為呢題咧都好多同學問我啊，好多同事問我，咁啊我就即係都講翻俾大家聽啦嚇。咁啊希望大家考試成功。